唔好再苦啦，唔好再愛苦啦，明唔明啊？咁樣我哋點樣去斬呢個苦咧？咁你就係修八正道啦，你就修八正道啦，係咪？首先你要知道苦嘅來源，你一定可以睇到苦的來源。其實苦咧，佢係累積落嚟先至成為苦果嘅。我頭先我講咗㗎啦，今日我飲杯酒，冇問題；第日飲杯酒，冇問題。但係呢個酒成日飲下，點解變咗酒毒？中咗酒毒之後咧，就會有酒毒嘅病，咁樣就會造成咗病痛嘅苦啦。明唔明啊？所以呢個苦咧，係因為你成日咁樣飲酒累積落嚟嘅。但係如果今日你知道飲酒會有呢種苦果，你要知道苦的存在。好啦，今日我斬，我唔飲酒，咁樣咧你就冇苦啦。今日我好憎恨佢，咁我憎恨佢做咩咧？咁佢又揾佢食，我又我揾食，咁我憎恨佢，我成日喺度嬲下，我啲神經線都會亂晒龍嘅話，或者成都縮晒啦，係嘛？不如唔好嬲啦，忘記佢，我放下佢，我心中唔再有佢，我就開心咗啦。我諗開心嘅事，明唔明啊？有啲人係咪？佢嘅仔過咗身，佢唔放得落呢個仔，一諗到就喊，一諗到就悲傷，結果屈下屈下，憂鬱症咗。呢一個苦唔係淨係佢受，身邊人都要跟住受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懂得苦的存在，懂得苦嘅因點樣嚟嘅，懂得點樣幫苦嘅因斬斷佢，唔再有呢個苦，離開呢個苦境。我哋唔再一直咁樣累積呢個苦因，呢個就係正見。咁樣要做到咁樣，你一定要有佛法嘅基礎，你一定要有佛嘅知識嘅基礎，你先至可以思維到呢個問題，你就可以思維到呢個問題啦。各位，一合掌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各位，好容易啊！但係呢個南無阿彌陀佛一念啫，好多雜念咁樣，啱唔啱啊？點解我哋會有咁多雜念啊？因為冇正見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嘢冇放下，啱唔啱啊？我哋好多雜念咧，係咪？仲係牽制緊我哋嘅精神，唔係感情啦，就係錢啦，唔係就係事業啦，唔係就家庭，唔係就健康啦，唔係就人事關係啦，種種嘅事一直困擾緊你嘅心境。所以就算你合掌南無阿彌陀佛，但係心不直，意不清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變咗你念10000句，你都係冇功德，你都係冇功德。所以變咗一個有正見嘅人，佢懂得點樣放下，佢懂得點樣幫苦放下，佢懂得點樣幫執着放下，佢懂得點樣幫貪嗔痴放下。各位，我叫你放下，我冇叫你冇揾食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揾食照做。如果你炒粿條，咪近你炒粿條啦，你唔需要咁多雜念咁，明唔明啊？因為雜念諗落去都係心想唔成噶嘛。咁你嘅仔過咗身，你諗下佢會分心咩？你要咁樣諗啊！嗰個已經離開你嘅愛人，你成日流眼水，佢係唔會翻轉頭嘅喎。你要有正見，一個有佛法基礎嘅人咧，佢最多傷心係一陣嘅啫，佢好快就幫呢個所謂嘅悲哀放下嘅，放下。佢一件不愉快嘅事一發生，一個有佛法正法思想嘅修行人咧，佢好快幫呢一個悲傷咧放下。好似有啲人，佢嘅父母過咗身，好悲傷。但係佢知道呢個父母過咗身咧，再悲傷都係幫唔到父母嘅，倒不如往生就超度我嘅先父。
超度我嘅先母，咁樣就實際啦。悲傷係冇用嘅。如果你會咁樣諗，你係有正見；你冇咁樣諗，你就一直煩惱。即係頭先我講啦，點解我哋嘅煩惱不斷呢？係因為我哋冇正見。咁樣正見仲可以發揮在我哋日常生活中好多方面，唔係淨係講呢幾樣。基礎咧就唔係講話我講得嘅晒，基礎咧就係你話有佛法嘅基礎，佛法。所以你諗錯咗，你嘅行為就錯咗。你對一樣嘢嘅見解唔了解，你做嘅行為就唔正咗㗎啦。所以一唔正咧，你就一直唔正落去啦。咁樣你嘅人生咧就會行咗好多冤枉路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喺我哋呢個世間法入邊，五戒十善係基礎部，基礎部。只有你日日真係要記住啊！五戒十善，身口意。我哋每一日都經過我哋嘅身，經過我哋嘅口，經過我哋嘅意念做業啊！明唔明啊？成日咁樣諗埋啲無謂嘅嘢，講埋啲無謂嘅嘢，做埋啲無謂嘅嘢，各位，咁你有邊一樣嘢係正見啊？啱唔啱啊？如果你做嘢冇正見嘅話，咁你啲人呢一世嘅人咧，呢一期嘅生命啦，就係枉過啦，就係枉過啦。點樣枉過咧？凡夫一命啊！凡夫即係用人嘅性格嚟做人，用人性嚟做人，人性難測，人性可惡啊！自己都鬧自己。所以佛家所講，信佛者修心修，點樣修心呢？修清淨心，無量四無量心。點樣叫修行呢？除不良的語言，除惡習。惡嘅習慣，幫我哋惡嘅習慣除咗去。中意鬧人，唔好再鬧人；中意呃人，唔好再呃人啦；中意督人哋背脊，唔好再督人哋嘅背脊啦。明唔明啊？多行善。其實修心修行，當你嘅心清淨心，修清淨心。咩叫做修清淨心啊？各位？不受外界嘅影響，不受六塵，不受外界六塵的影響。叫我哋喺呢個眼，我哋嘅身，我哋嘅六根接觸六塵，但係我哋嘅心不動心。我哋唔貪，我哋唔親，我哋唔痴，唔痴就係唔執着，係咪？不貪不親不痴，明唔明啊？咁樣你嘅心咧就平靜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哋而家真要修嘅咧，心清意靜，心清意靜，對我哋外界嘅一切事物唔好太執着，唔好太執着各位。呢啲咁樣嘅功夫仲做得到呢個位？一日做唔到嘅，要慢慢去習慣，慢慢去修行。有啲人咧，佢要花3-5年嘅時間，佢先至慢慢嘅可以幫佢嘅惡習除咗去。有啲人佢要慧根高嘅，可能佢1年半載，佢就可以幫佢嘅惡習除咗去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所以我哋首先就係了解咗正見先，了解咗正見啦，你要下決心，你要下一個決心去改變你自己，
唔好乜嘢都以你嘅偏激嘅思想為執着嘅思想係對事件嘅判斷。有啲人咧，佢中意某一個人，佢成日都話佢係 good， 佢唔中意一個人，佢做乜嘢佢都話 no good。呢啲唔係一種正見嘅行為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啦，所以各位五戒十善係一個標準嘅準則。如果你做人根據五戒十善咧，你慢慢咁樣咧，你做人嘅品德啊，你嘅修養啊，同今日嘅你係完全會唔一樣㗎，各位。你嘅面相都會變嘅。你嘅面相咧會變到福相。點解我哋嘅樣唔似福相咧？因為我哋嘅貪嗔痴不斷，煩惱不斷，執着不斷，明唔明啊？所以變得咧，我哋冇莊嚴嘅一種外表。但係如果你可以有修行嘅心咧，慢慢嘅你嘅樣咧係好上我嘅。你樣就會上過啦，人哋鬧人，唔好鬧啦，唔好大家俾錢谷佢食啦，又唔好大家講大家嗱，你會勸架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啦，人哋講邊個是非，又唔會講啦，講是非唔好啦你會勸人哋唔好講是非。其實你咁樣做咧，你已經做緊功德，你已經做緊功德咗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位，頭先我講嘅咧，係世間法嘅正見，呢個世間法嘅正見，你收到100%啦，你最多都係上去做天人嘅，都唔錯啦上去做天人。但係喺我哋嘅佛法入邊咧，釋迦牟尼佛佢真係唔希望你做天人咯，因為天人太 low class 咗，太低級咗，而且天人都仲係有6道輪迴啊！天人都仲係凡夫一名啊！所以釋迦牟尼佛喺我哋嘅佛教入邊咧，我哋正統嘅佛教嘅教育咧，係希望眾生修解脫道、解脫道。呢個解脫道咧，就係釋迦牟尼佛成佛之後，佢嚟到呢個娑婆世界應身做人，嚟展示、嚟示範點樣由一個平民、一個凡人，經過正確嘅佛法嘅修道而得道成佛。所以佢當佢一出世到佢圓寂嘅呢段時間咧，所示範俾世間人嘅就係一個教育。所以呢個教育咧，其實就係解脫道、解脫之法。所以如果我哋要得到響世間法解脫之道咧，咁樣我哋要持嘅係出世間法嘅正見。乜嘢叫做出世間法嘅正見咧？各位，今日基督、今日嘅回教、今日嘅道教、今日嘅印度教，所有嘅宗教，佢哋都有人天法，都係上天堂，但係佢哋冇涅槃之法，所以佢哋唔了解涅槃，佢哋唔知道涅槃嘅存在，佢哋唔知道涅槃係一個點樣嘅境界，佢哋唔知嘅。當你同佢講你有涅槃境界，佢話你係魔鬼嚟嘅，即係話你魔鬼啦。其實最高到天堂嘅啫，冇得再去咗噶啦。呢個就係佢哋嘅智慧嘅層次啦。佢哋嘅智慧只係到天堂，不可能再去啦。所以我哋為咗得到涅槃之法，第一個學佛修行要得正果嘅聖人，佢必須要見到四聖諦之理，四聖諦之理就係苦集滅道。你有冇睇4個字啊？好似好簡單咁樣啊！呢4個字就可以做羅漢呢咁犀利嚇，係啊！但係你收落去嘅話，你知道就唔係咁簡單嘅嚇。
呢四個字咧就係父子咩啊？父啲子啲咩啲包啲。何謂啲咧？呢個啲就係真理嘅意思，真理，苦的真理，集的真理，滅的真理，道的真理。今日我哋講嘅呢個八正道就係道啲。我哋有八苦，我哋用八正道嚟滅苦。你滅咗呢個苦，你就係聖人，超凡入聖，由一個凡人入到去聖人嘅正果嘅位。各位，喺我哋呢個目前嘅呢個娑婆世界，我哋喺做人嘅呢一個階段，我哋可以收到涅槃階段冇咧？各位，可以。如果你真真正正聽晒我講呢個八正道，你完全根據八正道去做人，我講做人啦嚇，其實你未到圓寂嗰日，仲未到往生嗰日，你已經係聖人咗啦，你已經入聖咗啦。但係呢個要靠你哋嘅修行嘅功力。今日呢個講嘅係八正道，其實我哋係有37品嘅嚇，37品道嘅。咁37品道，我會唔會喺呢度講晒佢咧？我唔敢肯定。我希望我講得幾晒，我希望我講得幾晒，幫37品道講晒佢。係啦，不過今日37品道當中咧，都係以八正道為主嘅，所以我先講八正道，明唔明啊？好啦。如果我哋根據八正道作為我哋做人嘅指南，你呢一期嘅生命，你就已經係可以做初果羅漢，你已經可以入初果羅漢，明唔明啊？初果羅漢咧，你已經可以預知未來到，甚至響目前在修道嘅大德即係嗰啲出家人啊。佢哋未圓寂之前，佢哋嘅靈氣已經上咗天堂㗎啦，甚至又上咗極樂世界嘅記錄，都有上咗極樂世界嘅記錄。各位，一個人如果唔食唔飲，可以捱幾多日啊？可能唔係講多7日好冇？俾你10日好冇？但係一出家人啦，可以3個月喺我哋定錯。唔食唔飲唔瞓，你冇死喎。咁樣從科學嚟講，不可能啊！佢7日冇水，佢都係會死㗎嘛。我後邊有一份報紙係咪？一個印度人，尼泊爾嗰度嘅，佢響森林嗰度咧，佢坐咗1年咯。嗰啲外國嘅人係咪？氹轉咁樣攞嗰啲 video camera 咁樣24小時咁樣。記錄佢咯，記錄到係咪？佢哋企咩都閂咗氣啊！因為點解？佢定坐喺度喐都唔喐，但係佢又冇死喎，所以嗰啲鬼佬係咪不可思議？可能18歲啫，呢個尼泊爾嘅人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入咗涅槃，因為佢靈已經入咗涅槃。點解佢哋入咗涅槃咧？佢嘅阿賴耶識，佢嘅靈其實已經唔喺佢身體度。佢呢個殼嚟嘅啫，係企喺度啫。但係佢嘅靈咧，其實已經離開咗。但係佢唔係落咗陰間，佢上咗上邊。睇佢去到邊度啫？一般上咧，離開咗佢嘅身體，一上到上邊咧，至我睇佛經咁多嘅記錄啦，佢哋都係去到兜天庭嗰度。佢聽釋迦牟尼佛講經，去到嗰度聽釋迦牟尼佛講經，
經，好快㗎。隔離有人同你講㗎啦，兄弟，你上咗嚟好耐啦，你要走啦你。我上咗嚟一陣啫，好耐咗啦，你快啲走啊，你快啲翻去啊！一陣咋嚇，但係佢翻嚟咧，佢已經係幾個月咗。佢上咗一陣，咁佢就落翻落嚟，你就已經係幾個月咗啦。如果叫佢落踎1個鐘頭啊，呢度已經係可能1-2年咗啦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天界嘅時間觀點同我哋嘅時間觀點唔一樣嘅，各位明唔明啊？響極樂世界，佢哋上去啦，20個小時啦，20個小時，人間已經6-7年咗啦，已經6-7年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位，佢嘅阿賴耶識就係佢嘅本色離開咗。點解佢嘅本色可以離開呢？因為佢已經收到涅槃境界，你坐定喺度，喐都唔喐嘅。你就算一支針打落去，佢都唔要醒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嘅靈已經離開咗，但係佢又未死，話佢仲有呼吸嘅喎。呢個就係佛家嘅一種所謂嘅奇蹟啦。呢啲係其他宗教嘅人咧不可思議嘅解釋。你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咁樣我哋要修呢個涅槃境界，咁點樣修呢個涅槃境界咧？就係根據八正道啦。你有正見，咁你嘅行為咧，就唔會行差踏錯，你就可以幫種惡因嘅因，由今日開始斬。你之前已經做咗嘅惡因，慢慢嘅赦罪。你成日咁樣念經，各位，其實念經咧係一個消業障嘅一個功德行為嚟嘅。你唔好諗住念經係浪費時間。哎呀，應酬下啦，10句得啦。各位，冇功德，冇功德。所以咧，你一定係最少20分鐘，或者係半粒鐘。不過我講嘅20分鐘或者半粒鐘係冇邪念，係愛集中精神嘅各位。冇響度念經咧，諗古仔諗嗰啲嘢諗咗20分鐘啦，咁嗰啲係冇用嘅，嗰啲係冇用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我覺得念大悲咒咧係一個好好嘅訓練，因為連我自己都覺得係咁樣。因為我一念大悲咒咧，我真係一點的嘅邪念都唔可以諗，因為我一諗咧我就斷咗，我接唔到落嚟，所以我就從零開始又再念過啦。過一輪唔計咗㗎啦，又計多一輪㗎嘛嚇，係啦，所以變咗你經浪費時間咧，你就唔好成日諗嘢啦。所以一念大悲咒嘅嚟講咧，我就集中精神念大悲咒嘅，而且大悲咒咧，佢每一句都係觀世音菩薩嘅一個法器，所以你集中念咧，南無南無南無，你每念一句你集中念咧，其實你已經同觀世音菩薩相應，你已經同觀音菩薩相應。你長期咁樣同觀世音菩薩相應咧，各位念先念啊！呢、這個念唔係念經嘅念啊，係為念嘅念啊，依念嘅念。我要解釋下呢個念字啦，各位。比如話我中意一位小姐，初戀，我瞓覺又諗自己，我做工又諗自己。我食飯又諗自己，呢個叫做依念，明唔明啊？我冇念經啊，我嘅冇經俾我念啊，但係我懷念佢啫。有啲人咧，去到外國，佢懷念家鄉，佢懷念佢嘅父母，係咪？佢懷念佢嘅仔女，呢個叫做依念。所以咧，我哋講呢個念線咧，其實係依念嘅意思。如果你嘅腦成日都有佛菩薩嘅意念，一日到黑阿彌陀佛、南無觀世音菩薩，你一直都有佛的意念，咁樣長期落去咧，你同佛就有相應。我舉個例子啦嚇，今日我中意一位小姐，但呢個小姐唔中意我喎。咁樣我哋見面嘅時候，各位，
我哋呢一個咁樣嘅關係有冇結果啊？冇結果嘅，我懷念佢啫，佢冇懷念我喎。咁樣我哋咧擦唔到火花嘅。結果呢個女仔佢都係唔會中意我嘅，佢只有中意佢意念嗰個男仔。但係如果我又意念呢個女仔，呢個女仔又意念我哋呢段感情咧一定有火花嘅。咁樣我明唔明啊，各位？釋迦牟尼佛日日意念你，你有冇意念佢啊？阿彌陀佛成日都意念你，你有冇意念佢啊？冇，唔相應啊！咁我講明唔明啊？唔相應，涅槃境界得唔到成果，得唔到成果。所以你一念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淨係南無阿彌陀佛，專注力係冇雜念嘅，好似我懷念我女朋友咁樣。喂，食飯啦，聽唔到嘅。唔凍㗎你啊？唔知嘅，因為佢意念嘅女朋友已經麻木咗。啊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咁嘅，因為點解？太集中咗啦。集中到係咪？連一個坐禪嘅師傅都冇佢咁集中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意念咧係一種專注力，係一種專注力嘅 practice。所以如果你念佛，你嘅心專注釋迦佛，專注阿彌陀佛，或者專注觀世音菩薩。咁樣你長期咁樣落去咧，咁樣你同觀世音菩薩就有相應啦。呢一個相應咧，就會達到涅槃境界啦。我咁樣講明唔明啊，各位？咁樣咧就係正見，係咪好簡單？呢個修行唔簡單咧，專注力啫喎，係咪？我唔使你做好多 ABC 又有考大學喎，另一個專注力啫。各位得唔得㗎？各位，我到今日都未得。